4年前走嘅時候咧，就好似走難咁，有啲期盼嘅。其實嗰下即係有個新生活啊，會有啲唔同嘅體驗啊，準備迎接新嘅生活上面嘅挑戰。每個人選擇移民，都希望生活有個新嘅開始。我都真係好努力生活喎，原來不停去挑戰自己喎。住夠5年，即將攞到英國嘅永居權，但係仍然會叫自己做香港人。佢哋會成日問你 Are you come from China？ 我話 No, we are from Hong Kong。跟住佢就Hong Kong 咁咯。你一路同自己講，你走咗係你嘅選擇，你已經走咗啦。但係原來望翻住呢啲嘢，你係一樣會好掛住香港。我覺得呢個好有趣，因為咧呢個攤咧好似好細咁，但係其實咧又都幾齊喎啲銀。阿多5年前同老公帶住3個仔女同2隻狗移民英國，選擇喺呢個英國西南部小鎮 Trowbridge 落腳。呢度真係冇乜香港人，我哋嘅日常生活係普遍都係對住白人嘅本地人多。呢度鄰近港人熱門嘅移民城市 Bristol， 揸車去大概要1個鐘。小鎮嘅樓價同埋生活指數都低啲，不過唔似大城市有咁多香港或者亞洲人開嘅鋪頭。阿多話呢度應該得20幾戶香港人。我又覺得，如果你全部人，你嗰個地方咁多香港人嘅時候，其實我冇呢個誘因去咁想去融入呢個社區，我已經自己 form 咗一個小圈子，我唔需要㗎咯喎。所以我覺得啲嘢係有辣有唔辣㗎喎。如果我需要去揾香港人嘅地方嘅時候，我咪揸車過去咯。咁我平時唔係喺呢度生活咯，我覺得 OK 喎呢個。嘢攞錢，攞嘢飲㗎嘛，直接擺落。阿多喺2021年3月經 LOTR 計劃入境英國。移民之前，佢喺香港全職湊3個小朋友。嚟到英國，生活有好大改變。呢幾年做過唔同嘅工，佢話唔係淨係為2餐。真係純粹覺得生活裏面可以有啲新嘅嘗試，亦都未嘗不可。係咯，咁緣分到咁咪試咯。除咗我自己去話俾自己聽，我生活得好，我自己好努力生活。我有個朋友同我講，我寫信俾佢嘅時候，佢同我講，睇我啲信咧，佢會感受到我好努力咁生活。其實係因為嘅有呢個朋友嘅咁樣講嘅時候，即係我冇負咗自己同其他人成就呢件事嘅人，係啦。小鎮攤開入面有間 cafe， 阿多嚟到英國第一個新嘗試就係同一個朋友頂咗間 cafe 嚟做。雖然佢不嬲都中意煮嘢食，但係之前未諗過做生意。因為我未做過生意啦，未做過 cafe 啦，跟住學點樣斟酒啦。因為我接呢間 cafe 之前，我要考酒牌，咁要考一紮嗰啲food hygiene 嗰啲嘢啦。咁跟住學咗一紮嘢，所以呢一個唔係一個淨係做生意嘅地方，我覺得係我一個嚟到呢度幫我成長嘅一個地方。阿多話當時決定喺 Town Hall 做 cafe， 仲有一個目標，就係想多啲融入英國嘅社區。我同我個 partner 覺得嚟到呢度，我哋想 contribute 翻喺呢一個社區。咁因為我個 partner 都喺附近住。以前係呢度有好多 event， 即係有好多好恆常嘅班啦，即係可能有畫畫班啊、瑜伽班啊、小朋友 playgroup 啊，跟住我個仔喺呢度學music production 嘅。
Town Hall 係小鎮嘅文娛中心，嚟 cafe 嘅客人大部分係本地人，而且唔係淨係為咗食嘢而嚟。阿多覺得喺呢度做 cafe 會比一般食肆更容易同社區建立關係。我哋點樣喺度識人？點樣好似大家會識我哋又會同我哋傾偈啊，會知香港嘅嘢啊，會同我哋傾。跟住我哋亦會知多啲英國嘅嘢啊，要去摸熟佢哋嘅口味啊。同客人互動，話題好自然講到香港。佢哋會成日問你 Are you come from China？ 我話 No, we are from Hong Kong。跟住佢就Hong Kong 咁咯。我覺得最容易打動人心嘅就係食嘢咯。咁我哋就加咗菠蘿包、飯撻，咁跟住又炒麵，有啲嘢可以當係一個話題咁樣俾佢哋試下啦。跟住又有一個文化交流咯，我覺得可以俾你知點解突然間一群香港人嚟咗英國啦，跟住呢一班係咩人啦。阿多做 cafe 呢段時間，即係2021同22年，係持有 BNO 簽證嘅香港人移居英國嘅高峰期，大約有10萬個香港人喺呢2年嚟到英國。阿多話當時唔少英國人都有留意香港社會運動嘅新聞，佢希望嚟 cafe 嘅客人可以喺度了解更多香港嘅事。咁呢間房咧就係我哋以前做社區放映嗰個位。咁咧，哇好多回憶啊！呢間房。佢哋喺呢度搞過 Chinese Night， 介紹過香港嘅舞台劇，播過香港電影。佢仲上咗 BBC 電台做訪問，介紹香港人市集。臨尾我淨問咗嗰個節目主持人，我可唔可以臨尾俾我講一句廣東話？跟住我就幾多月啊？3月10號、3月16啊，過嚟玩啦，過嚟我哋一齊掃街啦咁樣。如果我喺嗰刻係揸緊車嘅香港人，我突然間聽到句廣東話，我諗我會醒神咯。咁我就所以咁樣講咗句，我覺得係開心嘅呢樣。呢句廣東話，結果吸引咗唔少香港人專登過嚟捧場。嗰日成個Town Hall都變咗做市集，有嘢食，有嘢睇，有人講香港故事。嗰時咧係入到嚟啦，呢度擺咗一張、兩張台，但係跟住呢度咧就係擺咗幾幅畫，就係關於香港嘅畫啦。跟住呢度有一個空間咧，就係俾我有個朋友過嚟講故事，講即係 bilingual 講關於香港嘅故事，都係做翻可以做到嘅嘢我就做，幫到嘅就幫，都係咁樣。因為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好得意嘅機遇，冇諗過會咁樣發生嘅嘢。cafe 做咗年幾，租約完咗，阿多就冇做。佢話嗰2年唔單止幫佢融入英國文化，亦都令佢有機會做好香港人嘅本分。我哋覺得可以俾佢哋知道有一班人點解嚟咗咯。呢個族群嘅人係咩人？咁就係我哋自己個人就係一個招牌。咁我純粹覺得做好自己，咁人哋就會知，即係咯，就會知你呢啲係咩人咁樣。冇做 cafe 之後，阿多仲做過長者看護、學校 lunch lady， 每份工都令佢了解英國多咗。嚟到英國，老公嘅工作自由咗，可以分擔照顧屋企嘅責任。阿多亦都兼顧湊小朋友同埋返工，工作令佢多咗接觸英國社會，但係同時佢亦都冇疏遠香港人圈子。仲有下一家嚟㗎。喂 ，baby， 喂，呢位 baby 要企喺度先。Hello。喂，使唔使食飯啊？各位朋友。我未煲飯。你煲啊！阿多幾乎每個月都會邀請香港人朋友去佢屋企聚一聚。當初可能你會好熱切地想識多啲香港人，到依家你已經覺得隨緣啦，即係你可能係有人 in and out， 即係咁樣樣。咁你再揾嘅就已經開始 stable 咯。咁你又冇
好需要再向外再尋好多嘢咯。我覺得咁你就可以好安心咁喺你嘅呢個地方生活咯。阿多2014年雨傘運動萌生離開香港嘅諗法，2019年之後決定移民。不過到而家差唔多5年攞到永居權，佢仍然記掛住嗰個佢仲好關心嘅地方。嚟到英國之後，我第一次返香港咧，應該係兩年幾前，咁再返去，咁明顯地我覺得唔同咗，即係我唔記得我嗰次返香港咁啱睇到立法會辯論。哇！真係深呼吸幾啖大氣，跟住救命！好彩我唔喺度，我可以唔使睇到呢啲嘢，唔使對我咁息息相關。但係今年再翻去又唔同咗喎。今年1月我翻過香港，你會覺得原來香港嘅景色係真係咁靚，因為原來我好掛住香港。原來即係你一路同自己講，你走咗係你嘅選擇，你已經走咗啦。但係原來望翻住呢啲嘢，你係一樣會好掛住香港。呢幾年離開嘅香港人會被形容係隔岸觀火，對移英港人嚟講，呢種感受都唔好過。我成日覺得你睇我好，我睇你好嘅啫。你覺得我走咗過嚟好舒服，你又點知我唔係好努力生活緊咧？點解要咁樣攻擊人呢？即係點解要用呢啲 comment？ 即係我覺得大家可以喺唔同地方好努力地繼續生活。或者大家都需要努力地生活，點解冇話你喺邊度就高過邊個，好過邊個？阿多兩隻養咗10幾年，一齊嚟咗英國嘅狗狗3年幾前走咗，除咗傷心，亦都令佢諗起呢幾年不斷練習說再見。佢覺得自己仲未處理好呢啲離別嘅情緒。我覺得係有啲嘢係因為喺19年之後發生過嘅嘢就真係發生過，而我冇處理我嗰刻嘅一啲心情或者一啲梳理咗自己一啲經歷，咁就咁劈箱掉埋一邊，跟住就飛嚟英國，跟住努力生活，跟住到上次翻香港，可能嗰啲鬆喐咗佢啊，跟住就好似唔係好。即係開始四散亂竄走咁樣，而我需要去再處理一次，我先可以掂佢。我要一個心理準備，我先可以儲咗呢個勇氣去掂翻嗰壇嘢。Not subject to consultation, the partners of British citizens will continue to qualify at 5 years as today. And this is also true of British nationals overseas from Hong Kong, who will qualify at 5 years. 住夠5年，阿多一家即將申請永居權，喺英國安定落地。佢話生活嘅重點難免會更加遠離香港。冇以前睇得咁密啲新聞，會睇啲輕鬆啲嘅，即係可能會睇轉載嘅新聞，或者大家講嘅。我諗我冇以前咁貼嘅一定，因為已經覺得好。即係想生活容易啲，亦都唔想咁易觸動到自己嘅情緒。咁我就話不如我陪你揸啦。阿多最新考緊教車師傅牌，佢而家買咗樓，仔女讀書亦都唔使學費，經濟壓力唔算大。佢話想繼續學多啲技能。一剔 pass 嗰下係開心嘅。我好開心，但係我見我老公同埋我屋企人係更開心咯，因為佢覺得我揾到一門自己 OK 嘅，即係我可以發展多一樣手藝 ending， 同埋發現到我自己嘅專長。佢話以前做 cafe 搞過好多香港主題嘅活動，近幾年少咗機會參與呢類嘅活動，心態上亦都比較隨緣。我諗嗰時可能係因為有個竇啊，有個竇口，覺得可以有個位可以俾你玩，咁所以可能嗰時係7、8分，咁可能依家冇咗個竇，你冇咁好多嘢你想做都未必咁易做到，咁
咁可能又會有啲生活壓力啦，咁就可能係去到3、4，但係如果有啲朋友要幫手，我都會幫咯。阿多而家冇諗住回流香港，不過攞咗英國永久居留權之後，亦都唔會忘記香港。從來都想佢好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我細個成長嘅地方，無論我喺邊度，我都唔會想佢衰。到底成長嘅地方定係生活嘅地方先至係家？上次返香港，俾咗佢一啲啟示。我哋去到機場喺赤鱲角，準備返英國嗰刻，我問啲仔女有咩感覺，跟住佢哋話返屋企咯。屋企已經唔係香港，係你返屋企喺英國。而我嗰刻我都覺得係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先係我生活嘅地方，我可以好平靜地生活，我唔使有咁多情緒嘅波動。好多移英港人都話移民係為咗下一代，呢度係咪佢哋心目中子女成長嘅理想環境呢？我喺呢度嘅時候咧，我有啲 friend 會 make fun of me 啦，佢哋會 make fun of me for being an only child， 同埋會 make fun of me for being shorter than them。因為佢差唔多都老生保長，英文係當佢個當係母語，佢同啲外國朋友一齊成長，一齊玩，我哋嘅共通嘅語言，咁佢就唔得到。即係你翻轉佢翻香港，佢唔適應啦。